是你的戀流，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香港暖流。哎呀，好攰啊！好攰，Harry 哥哥上堂啫喎，上堂應該係精力充沛嘅喎。上堂咁不過其實今日真係今朝早好好玩嘅。係。你睇下你做咩揸住啲嘢？我嗰個就當然好玩啦，你估下呢個係咩嘅？咩得個窿嘅？呢個係名畫嚟嘅。唔係啊咪啊？呢個係周以伶名畫大全其中一幅。你睇自豪到嘅樣。而呢一個其實係一個生果嚟嘅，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喎，重點當然係名畫大全第二幅。咩嚟㗎？呢隻嘢生晒瘡嘅咩咯？呢個唔係倉嚟㗎，呢個係我同一班師兄師姐同埋同學仔一齊創作，佢哋有幫我手㗎。OK。嗱，我就有作品啦，Harry 哥哥，咁你又有啲乜嘢得着咧？我賣關子啊！賣咩關子啫？你哋睇到㗎？係啊，我哋連歡樂今宵都唱埋啦，你唔知幾開心啊！歡樂今宵都唱埋，但係咪住，你去上堂，你唔係去錄影廠喎？咧，咁你哋知道啦，嗬？係啊。食完晏之後啊，跟住仲有精彩嘅節目啊！呢間學校真係咧好多 surprise， 好多驚喜嘅。哇！你哋睇下啲檸檬係咪好靚啊？但係今日嘅主角咧，就並唔係檸檬，因為呢個生態園嚟㗎嘛。生態園最勁嘅咩咧？就係有班人咧係音樂家嚟嘅，你跟我入嚟啊！哇！就係呢一度啦。呢度。哇！你哋好啊！我知道呢度咧有好多會躝下嘅嘢㗎喎。阿以伶姐姐唔知會唔會嚟咧？佢驚啊！我懷疑佢。咁咧就又嚟啦！以伶姐姐。喂，佢哋好犀利喎！我聽講話佢哋咧為呢一個地方作咗首歌啊，係咪啊？會咁犀利？原創歌曲啊！仲有埋 MV 添喎！喂，係咪可以表演一次俾大家聽先？係咪啊？好，我哋撈一次成首歌嚟啊！好，我哋由頭嚟過。嚟，係啦，好嘢！呢度係校長室。校長嚟㗎喎呢個。係啊，係 yes。花園唔休後，變色羅，不過好似錯。藍綠色，是這樣氣象生態園，開心地走一轉，匆匆一天看這樂園，仍覺得短。呢位畢老師啊？係啊。係魔術師。刻苦努力。嗯。一起過。春風化雨。就喺呢個時候，校長就入嚟啦。好好聽啊！佢哋好叻喎，佢哋原來作咗首歌喎。係啊，仲有佢仲有 channel 㗎，有自己因為我哋有組 KOL，邊位 KOL 嘅？哇！係啦，佢哋有自己 IG， 有自己 Facebook 嘅，咁成日都拍咗啲嘢就幫學校宣傳㗎啦。係咪啊？就係自己構思所有嘢，自己諗嘅。係啊。哇！計劃，然後就拍戲，係啦。咁你仲介紹啲乜嘢俾 Harry 哥哥睇啊？我我哋有見到一個拍賣相片啦，喺入邊。係啊，喂，我哋又去睇下，我哋又去睇手工啊！哇！我哋而家嚟到呢一間房，有好多唔同嘅生物喺度喎。佢哋其實係啲乜嘢嚟㗎？
佢哋係呢一個豹紋手工入面豹紋手工嚟嘅。咁佢哋有肥美手工啦、豹紋手工，有折角手工嘅。係啊，你哋做咗好多手工喎喺度。係啊，我哋做咗好多手工，因為呢個環境咧，全部真係好濕温啦，同埋係好靜嘅環境，好適合爬蟲類住喺呢度。你哋好興奮啊！你哋其實喺呢度，除咗嚟玩，你哋有冇照顧佢哋㗎？有㗎，我哋平時咧有個係生態園嘅活動啦。咁咧，我哋呢啲生態園大使咧就會過嚟照顧呢啲爬蟲類啊、鬆獅蜥等所有爬蟲類嘅動物咯。係，但係會唔會有啲同學仔話：哇，我好驚呢啲，我唔敢過嚟望啊！會唔會有啲朋友仔係咁㗎？我哋嘅老師咧都會盡量俾佢嘗試下嘅。以前咧我都好驚唔敢掂嘅，不過而家參加咗之後都敢掂。即係你都好驚佢咁樣爬喺你隻手度。係啊，頭先校長話俾我聽，好似有一隻啱啱產卵喎，係咪啊？係咪生咗蛋啊？係啊，不過我哋唔係好清楚，係應該係最近發生冇耐嘅嘢嚟嘅，因為我哋仲未上呢個生態園課。係啦，我哋但係一星期係上幾多次嘅？一次嘅啫。不如同我哋介紹下隻我都唔識啦。呢一隻唔喐嘅咩嚟㗎？但係個樣好似曾經見過，應該係變色龍啲朋友嚟嘅。定係佢其實根本就係變色龍咧？其實佢根本就係變色龍嚟嘅，不過佢咧你可以見到佢個冠咧，其實佢係會高咗嘅，咁所以咧呢隻變色龍咧就叫做高冠變色龍啦。哇！原來變色龍都有分咁多㗎喎。但係你有冇見過佢變色啊？真係有，我有見過。係啊。變色咧，你平時見到嗰啲變色龍咧，全部都係一去到第一個地方，即係可能去到白色嗰啲牆啊、地下啊嗰啲就會即刻變呢啲木嘅顏色㗎嘛。咁咧不過咧佢呢隻咧就係唔係嗰啲變色龍嚟㗎啦，佢係睇心情嚟變化嘅。哦，即係佢唔係受環境影響，係受自己嘅心情影響。係啦，佢如果唔開心嘅話就會變黑色。哦。今日咧我哋咧其實帶咗好多公公婆婆嚟啊。咁不如你哋介紹下，同埋佢哋一齊玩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我哋去揾佢哋咯。我哋去啦。哇！依玲你睇下，佢哋真係好得意啊，仲好生猛添啊！你睇下。但我覺得我呢隻生猛啲喎。我呢隻生猛，不過我呢隻假嘅喎。我呢隻梗係假㗎啦。係咩？不如老師同埋啲同學，你哋同我哋介紹啲真㗎。好啊！歡迎大家，師姐，大家好。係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學校啦，呢個爬蟲教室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好開心啦。咁我哋就同大家講下咧，究竟我哋羅陳楚小學嘅爬蟲教室有幾多種動物，同埋啲動物喺邊度嚟嘅咧？咁樣，淨係睇我哋呢個房裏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蜥蜴啦。咁陣間咧，所有師姐你哋有機會咧，可以抱上手去摸下佢喎。咁就唔係假㗎啦，係真㗎咯喎嚇！夠唔夠膽啊？你哋呢一隻咁樣。夠唔夠膽？邊個夠膽摸佢哋？好啦，係咪？我諗大家都可以嘅，因為咧喺我哋同學仔嘅訓練啦，同埋佢哋咧平時都會照顧佢嘅，咁所以佢哋好親民嘅。佢哋見到我哋咧就唔會話特別好驚啦，因為佢哋成日都見慣人㗎啦。咁不如事不宜遲啦，大家睇呢度最想知邊種動物先咧？不如咁啊，好多龜啊 Harry 哥哥，你攞住嗰隻咩嚟嘅咧？攞住呢一隻我唔知啊，係啊。同學呢隻咩名堂啊？呢隻係鬆獅蜥。哦，叫鬆獅蜥啊？係啊。哦，蜥蜴都有分好多種唔同㗎喎。哇，因為鬆獅蜥會喐嘅。識得喐喎。咁我嗱，點解佢叫鬆獅蜥蜴咧？我又講下咯喎。咁因為咧，如果當佢咧唔發嬲嘅時候，我哋又冇乜所謂啦。當佢一發嬲嘅時候，佢會脹起晒，就好似獅子咁樣。咁啊個頭又會脹起啦，身體又會脹起啦，同埋咧佢嗰啲刺咧就會硬起上嚟咧，就會吉手。咁咧陣間咧你都有機會去掂下佢。咁而我而家咧攞出嚟嘅鬆獅蜥蜴咧，就係我哋呢度出世嘅。哇！係啦，佢哋嘅爸爸媽媽一陣間都可以俾大家去掂下。咁一陣間可以大家摸下啦。咁啊呢隻同呢隻都差唔多嘅。係喎。差唔多大細。差好遠，呢隻嗰隻似真嘅多啲。唔係嗰隻係真嘅 Harry 哥哥。咁嗱，你見到啦，頭先我講啦，如果佢嬲豬嘅時候咧，佢呢度就會硬晒啦，叉出嚟啦，我哋就會好似獅子咁，所以叫佢鬆起，好似獅子咁，叫鬆獅蜥蜴。咁咧，佢咧今日咧，你哋就唔怕摸啦，因為我已經同佢收咗甲㗎啦，已經剪咗指甲啦。咁一陣間咧，你見佢都好八卦嘅，因為咧佢哋係都好中意啲新鮮嘅事物啦。咁一陣間咧，我就可以俾大家去試下抱下佢。不如俾阿以玲試下抱下嚟啊！抱嘅時候咧，其實就有個秘訣嘅，就係咧，只要攤平兩隻手，俾佢四隻腳掂到你咧，佢就唔會喐㗎啦。
係啦，咁同埋佢一喐嘅時候咧，好簡單，撳一撳佢，佢好似貓仔咁，佢又唔會喐嘅咯噃。係啊，佢可以1個鐘頭都係咁樣嘅。哦，交俾你啦，同我好好幫我照顧佢。 1個鐘頭都唔喐啊！哇，乖過好多同學喎。係啊，乖過你咯。係你啊，可以撳一撳佢。係，撳一撳佢，咁佢就唔會喐。佢冷靜晒喎。好啦，咁啊一個人就唔夠㗎，咁我就派多幾個。嗱呢度咧，所有嘅動物咧，其實我哋稱佢係咩咧？就係我哋嘅小老都係有師。啲吉吉地咁。佢都係教緊我哋學生嘢嘅，咁係我哋嘅小老師，佢立住係啦，你咁啊可以試下啦。係啊，佢好驚，佢好驚會跌親。咁同學仔你哋都成日都會見到嘅係咪啊？你哋都可以摸下佢啦，係啦。OK。好啦，我哋有2個助手咧，就可以幫你傳啦，係啊，大家可以掂下佢啦。哎呀，佢好得意啊！好可愛啊，同埋佢好似好八卦咁，周圍喺度望緊，到底發生咩事咧？佢有表情㗎喎。點解今日咁多人嘅喂，咧？兒我而家係咪上緊電視咧？係啊，我係咪會出名啦？我咪出緊 show 啊！係啊，望住我啊！好開心，再嚟，再影得2張，好搞掂，正啊！呢個俾翻我哋幫我揸住個機先啊！其實鬆獅式咧，咁佢哋咧呢4隻咧就係同一胎嘅，咁爸爸媽媽就喺裏邊。咁呢度出世到而家咧，就由蛋開始啦，孵出嚟到而家啦，咁就喺度養嘅，係啦。咁我哋所以4隻咧，其實佢哋動物咧，通常爬蟲動物就唔可以一齊住噶。哦，咁佢哋會互相打交，咁佢哋就好由細到大啦。咁暫時佢哋都相安無事，見到呢4隻都相安無事。咁好特別咯。係啊，同埋佢哋好得意嘅，佢哋為咗展示和平咧，你估佢哋會點做啊啦？佢哋只係收埋隻手，搭埋一齊。同隻手有關嘅。握手啊！仲互相握手，咁咪好犀利咯。係啊 say hi。冇錯啦，佢哋會互相 say hi 打圈。咁咧，如果對方咧都打圈咧，佢哋大家就唔打交㗎啦。哎呀！如果係就打交嘅，如果唔係，你就唔可以放埋一齊啦。請問你食咩嘢㗎？佢我佢係咪啊？請問老師，請問你食乜嘢？食早餐。佢咧平時就食昆蟲嘅，同埋食菜。咁啊一陣間我都會講嘅。老師，我有問題啊係！我想問下咧，你呢一度咧有咁多咁精彩嘅爬蟲類動物啦，究竟係點樣嚟㗎？佢哋？哦，佢哋嚟咧，其實就係由我哋可能唔同嘅人咧，佢哋可能養唔到佢啦。咁啊咩原因啊？可能有移民啦，或者屋企唔能夠養到啦，咁佢哋就會嘗試聯絡我哋。咁我哋咧就會睇情況嘅，咁我哋都唔會立亂去幫佢接收，咁我哋就會咁樣收翻嚟。咁咩情況我哋唔會接收咧？就係嗰啲如果你冇考慮清楚，養到咁上下又發覺我唔想養啦，咁嗰啲我就叫佢，咁你唔應該棄養佢喎。你因為養之前你諗清楚，咁呢個概念係好重要。其實喺生命教育裏邊個概念就好重要。咁所以喺我哋接收佢嘅時候咧，我哋會問清楚係究竟你咩原因，身體不適、移民。咁譬如好似呢一對嘅爸爸媽媽，因為佢哋原本養佢嘅主人咧要移民啦，咁而帶唔到去嗰個國家，咁佢就好希望可以繼續延續到佢哋，咁所以就交咗俾我哋，咁我哋就會接收。咁而我哋而家呢一度咧都有超過30條嘅爬蟲咧，就係咁樣收翻嚟嘅。係啦，咁我哋頭先睇咗其中一種啦，不如我再介紹多一種俾大家認識。好，老師啊，係後邊咧有哥哥有問題。阿師兄，你問佢哋有冇病㗎咁樣？咁啊所有動物都會有病嘅，咁其實咧 touch wood 咧，我哋呢度咧就好健康嘅暫時。咁我哋試過去幫一啲動物咧，咁就試過義務去揾一啲獸醫去問啦。咁佢哋可能見我哋個理念好，佢又會話啲方法俾我哋聽啦。我哋就會咁樣去幫佢哋。咁我哋咧好犀利嘅，老師啊工友咧試過幫啲動物自己打針啦。哇！都要做埋啊，因為你每次由呢度帶去銅鑼灣睇醫生都一段路，同埋個價錢係啦。咁啊，我唔講平貴啦，咁但係都要一段路同埋時間啦。咁我哋後尾叫護士教我哋點樣幫佢打針。嗱，咁跟住我講第二種動物啦。頭先我聽到咧有個師兄講，喂，甲拐喎，甲拐係咪？甲拐就唔係呢隻，不過同款。
老師啊，聽講話咧，我哋以前咧啲師兄咧係呢啲爬蟲啊，愛嚟浸酒嘅喎。梗係唔得啦，唔可以隻隻都我嚟浸酒㗎。成日都諗住食嘅 Harry 哥哥你。浸酒嗰啲咧係有其中一種啊，我哋呢度咁啱都有，不過咧佢嗰個種類嚟嘅啫，嗰個品種真係浸酒嗰只咧好惡嘅，就唔適合喺學校養，因為嗰只咧係會咬人嘅。哎呀，係啦，咁我哋而家呢隻就溫順好多，不過都係同類嘅，俾大家睇下啦。咁怪嘅，咁怪。嗱，咁我哋咧呢一個咧就係跌咗個木啫。哎呀，佢好得意啊其中一隻咧，我哋叫做手工係啦。你哋浸酒嗰啲咧就叫夾拐，係我哋叫大手工。大手工咧就好大隻，同埋咧佢一見到人就會咬㗎啦，同埋會叫嘅。佢哋就唔會嘅，佢哋比較溫順啲。其實佢哋因為改良版。咁呢一隻肥美，你見到個色好靚啦，同埋咧佢係女仔嚟嘅。咁佢有少少怕醜啦，因為女仔嘛。咁所以佢會褪嘅。咁但係你頭先咧係咪摸過隻鬆獅色啊？係啊。陣間你都可以試下咧，佢完全兩回事嚟嘅。係啊，佢係好輕啦，同埋佢係有少少怕醜啦。你見到係咁褪後係咪？係啦。咁佢都係改良版。其實佢嘅原裝版咧，佢係2.0嚟嘅，手工2.0，台灣去幫佢改良。原裝正版係應該呢隻嚟嘅。佢已經蠢蠢欲動上出嚟㗎。應該攞呢隻。係啊，嗰隻生猛啲啊！佢已經惡高咗個頭啦。佢生猛啲喎，1.0係生猛啲啊！因為呢一隻咧，我而家咧都未上到手，因為佢係 BB 嚟嘅。哦，太細啦。係啊，即係佢屬於 BB 啦。係啦。幾多個月大啊？佢半歲。半歲。哇！咁因為我上唔到咧，佢跳嚟跳去啊。係啊，咁啊而家攞翻隻年長啲嘅出嚟嚇。啊，呢隻1.0啊。係啦，呢隻原本1.0嚟嘅。咁原本咧，佢哋就係咁樣嘅。佢哋叫做豹紋手工。你見到係大隻好多嘅。咁同埋咧，佢哋個樣成日都好似微笑咁嘅，所以我哋俾咗名佢叫微笑手工。微笑手工。咁你見到佢都係褪㗎。有少少怕醜㗎喎。主要原因有兩個，一就係今日多人啦，二就係因為佢哋都唔係中意光嘅，佢係晨昏性，黃昏佢哋最中意嘅，最活躍嘅，係啦。咁啊，所以你見佢唔同樣啦，佢豹紋手工啦，係啊，同埋啲腳趾啦都係有5隻。咁啊，我哋有時上堂咧教小朋友咯噃，數下啲腳趾啦，啲腳趾咧原來有唔同長短咧，有唔同嘅功效㗎嘛。咁一陣間我會俾你睇一啲動物咧，好長嘅腳趾，點解咧？因為佢要企喺度跑。我之前好似要企度。佢就唔係企度跑，佢就爬4隻嘅，係啦。佢有時又咁，佢又冇乜爪嘅喎，因為佢唔使爬樹。咁所以我哋會教同學仔究竟佢原來從佢嘅唔同嘅身體狀況分析下佢究竟需要啲咩生活環境，或者佢喺啲咩生活環境最安全，係啦。咁呢隻都可以上下手啊。好啊。得，我唔喐，OK。呢個會走啊！呢個。我 hold 住佢。可能太光同埋多人。呢隻今日有啲驚啊！驚。得，呢隻都唔好攞住，係啦，因為太多人啦今日。主要原因有兩個，其實今日咧佢哋嘅狀態咁樣咧，就係啱啱佢哋都係進入冬眠狀態，咁所以都有少少嘅情緒嘅。其實我哋有時都會睇佢情緒啦，而去判斷可唔可以上到手啦。譬如好似頭先個情況咧，今日佢哋就唔係好適宜上到手啦。咁可能陣間可以埋去睇下佢啦，或者望下。咁好啦，跟住落嚟咧，頭先有師兄咪問佢哋食咩啊？師姐咪問佢食咩啊？唔係問我哋問佢啊？問佢哋。問佢哋食咩啊嘛？咁其實咧我就唔食佢嗰啲嘢嘅。呢啲嘅驚啊！爬蟲就唔驚，爬蟲食嗰啲嘢咧。最驚就係嗰啲一條條攣下嗰啲。唔係一條條嘅，一嚿嚿肥。咁首先麥皮蟲先啦。麥皮蟲咧係佢哋嘅補品嚟嘅，就唔可以成日食嘅。我呢啲上得手，呢啲。呢啲唔上手。係咪可以試下？呢啲唔使上手，呢啲。咁啊，麥皮蟲我諗大家有養雀仔都成日都會見到。咁但係咧，我哋咧就唔適宜俾每一種咧成日食咁多，因為佢哋嘅營養問題。咁所以我哋咧就唔俾呢啲咯。我哋俾咩咧？我哋俾咩㗎？平時？我哋就杜比亞。杜比亞係咩嚟㗎？曱甴類嘅。哇！咁得意。咁你可唔可以幫我攞杜比亞出嚟啊？杜比係聽㗎嘛，唔係杜。後面仲有冇位？我想去後面坐。佢哋食麥皮嘅。麥皮蟲係食麥皮，所以叫麥皮蟲。攬晒兩隻。
啊！呢啲你唔驚啦，依玲。杜比亞。嗱咁咧，我講下啦。嗱，杜比亞咧就係其實一啲咁嘅曱甴啦。哦。咁呢啲曱甴咧，你可以埋望下㗎。哇！你似乎嗱呢啲咧就叫做杜比亞啦。係啦，卡哇伊。係。講一講先啦，其實杜比亞咧係曱甴類嘅動物嚟嘅，咁佢咧就唔可以污糟，佢一污糟咧佢哋會死嘅，咁所以點解佢適合做食糧就係咁解，因為佢本身要好乾淨嘅地方先可以養到佢哋嘅，咁所以佢係其中一種曱甴科嘅昆蟲啦，咁但係佢就唔係好似香港嗰啲話好污糟好污糟。OK。咁有時我哋教小朋友就係啦，其實咧我哋要接觸啦，話就話曱甴啫，一聽到哇曱甴，頭先我未攞出嚟，大家都咿牙鬆講㗎嘛。係啊。我而家係啦，一講完之後咧，其實大家幾可愛啊，咁當然啦幾可愛嘅圓揼揼一粒，同埋咧呢一種嘅杜比亞咧，佢哋唔識向上爬嘅，永遠都係平去嘅。咁所以我哋分到突然間長有一隻，呢隻一定係曱甴嚟，就唔係杜比亞。哦，係啦。周依玲你唔使驚啊，你屋企應該冇㗎。冇。係啊，因為淨係污糟嘅地方咧，佢唔會去嘅。咩啊？唔係我屋企就係太乾淨，所以我擔心我會帶咗。誒，攞隻翻去啊！嚟啊！嚟！你攞隻翻去先啦。好啦，我哋俾啲掌聲我哋老師。咁啊，可以隨便參觀下。咁啊，如果有咩唔明，可以問我兩個小助手。係啦。各位老友記，除咗返學學嘢之外，日常生活中我哋仲有好多嘢可以學㗎，就好似節約用水咁。今日我哋就學下喺浴室入邊嘅慳水小貼士啦。首先，我哋可以用花灑沐浴代替用浴缸沐浴，咁就可以減低我哋沖涼嘅時間。而我哋喺刷牙洗面嘅時候咧，就唔好一直開住個水龍頭唔閂噃。最重要嘅一點係，我哋可以多啲留意用水效益標籤，選擇一啲高用水效益嘅花灑、水龍頭或者係洗衣機等等，咁就可以珍惜用水啦。心中透，誰挽我手，內心地牽引，共跨歲月河流。短流，何愁轉瞬白頭，仍然意外沒歇息地流。無悔這一生付出着所有，用心奏唱這動人節奏。是你的暖流，擦身期望與夢情懷未夠，浪起浪還退，但你的慈愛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極速15秒，嚟到初8嘅極速15秒啦，又係時候啦，以玲同大家玩呢個遊戲嘅時間啦。到底邊一個可以喺我口袋入面攞到呢個超市現金禮券呢？嗰個選擇權就交俾收音機同電視機旁邊嘅大家啦。一齊睇下遊戲玩法係點啊！遊戲玩法相當簡單，喺以玲手上啦就有2個信封，咁咧稍後2位嘅聽眾啦就要喺15秒之內啦講出同問題相關嘅詞語之前咧，就當然要揀咗個信封先啦。咁啊揀咗2揀1之後，講咗呢一個嘅詞語之後，講得最多嗰個咧就為之贏啦。1872312等緊大家打嚟同我玩呢個極速15秒啊！陽光海灘定係冬日雪國？冬日雪國。汪洋大海定係壯麗高
山，壯麗高山，環遊世界定登陸月球。環遊世界。我呢個昔日嘅大海男兒兼救生員，今時今日咧中意冬日雪國，同一班朋友去壯麗嘅高山，當然仲會同你用耳朵環遊世界啦。我係香港電台第5台有你同行嘅節目主持李仁傑。嗱，喺電話旁邊咧已經有我哋嘅聽眾喺度啦，就係鄭太啊，鄭太你好，早晨，恭喜發財啊，身體健康，新年快樂啊，身體健康。係今日初8有冇啲咩節目啊？鄭太，我喺屋企咗。哦，咁睇住我哋香港暖流啦，就可以帶到好多笑聲俾你啦。香港，你哋香港唔同我日夜聽埋嘅。多謝你啊，鄭太。嗱，咁喺20手上咧就有 A 信封同埋 B 信封，你會想揀邊個信封咧？A 啊 ，A 信封，好，一齊睇 A 信封嘅問題係啲乜嘢咯？係好運啦。一定會好運嘅。A 信封嘅問題咧就係，請你喺15秒之內盡快講出最多文具用品嘅名稱。3、2、1，開始。筆、間尺、簿，呢個擦紙膠，膠紙，仲有3秒，加油！夠鐘，咁到底鄭太可唔可以攞到超市現金禮券咧？就要睇下佢嘅對手咯。就係馮先生啦，馮先生你好。你好，阿以玲係嘛？係啊，你好啊。嗱，咁以玲手上就得翻 B 信封啫，一齊睇下 B 信封嘅問題係啲咩咯？係，請馮先生你喺15秒之內盡快講出最多嘅急救箱用品名稱。3、2、1，開始。紅藥水，藍藥水，膠布，紗布。夠鐘，到底邊一位嘅聽眾勝出咧？稍後翻到嚟就會知道噶啦。是你的暖流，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香港暖流。好，我身邊咧繼續有來自新界西長者學院聯網嘅助理統籌主任 Cody 啊 ，Cody 你好。Hello， 你好啊，樂樂。Hello， 大家好啊。係之前認識過聯網嘅工作啊、角色等等啦，咁我哋咧都好想認識一下，其實咧喺區入邊嘅老友記，佢哋普遍咧遇到啲咩嘅問題，你哋會點樣協助佢哋咧？其實我哋主要發現佢哋有4大問題嘅。第一大問題其實就係嗰個數碼嘅鴻溝啊。其實隨住日新月異啦，我哋嘅科技係發展得好快，無論係電子產品啊，又或者係社交媒體啊。咁其實咧老友記嘅學習速度可能未必趕得上呢一啲電子產品嘅發展速度啦。咁所以其實佢哋會有一個數碼嘅鴻溝，可能係同年輕一輩啦，又或者甚至日常嘅生活上面都會有一個不便利嘅情況出現咗嘅。咁第二點啦，其實佢哋就會有行動不便嘅問題啦。咁其實行動不便就會影響到佢哋可能日常出行啊，又或者去社交嘅一個意欲咯。咁第3點咧，其實就係關於個孤獨感嘅問題啊，就係因為老友記年紀越嚟越大啦，佢哋嘅親友又或者係佢哋嘅伴侶都會可能離開啦，甚至係年輕一輩因為有移民潮，可能都會去到外國定居啦、工作啦，咁其實都會令佢哋有好大嘅孤獨感嘅。咁而第4點咧，可能就係關於嗰個社交不安或者係焦慮嘅問題，就係老友記會覺得自己年紀咁大，好難去擴展社交嘅圈子，認識新嘅朋友。所以喺呢個時候咧，就好需要有心人伸隻手出嚟拉一拉啲老友記啦。咁新界西長者學院聯網能夠提供啲咩支援呢？其實針對住地區上有唔同需求嘅長者，我哋都好希望能夠支援到佢哋，包括可能係一啲比較精靈啦、活潑嘅長者，又或者比較弱勢需要多啲照顧嘅長者，我哋都希望能夠提供到適切嘅課程啊、義工服務啊，咁去支援翻佢哋嘅。咁包括頭先我講有呢個數碼鴻溝嘅問題啦，咁其實聯網係得到咗數字政策辦公室嘅資助，開辦咗長者進階數碼培訓課程嘅。咁喺課程裡面咧，係涵蓋咗13個範疇啦，俾長者去認識一啲政府嘅流動應用程式啊，例如智方便啊、智進步啊，又或者係一啲嘅日常生活嘅應用程式啊，例如 Alipay 啊，又或者係 PayMe 啊等等啦。咁其實可以認識到最新嘅 ICT 嘅發展嗰個趨勢同埋應用啦。咁頭先我講就係話佢哋會有嗰個孤獨感問題，可能係一啲嘅親友移咗民啊。咁其實我哋嘅課程都會教佢哋使用一
啲線上嘅會面平台嘅，咁佢哋就可以打破咗呢個時空嘅隔閡啦，可以同親友保持翻一個聯絡，去減低佢哋嘅孤獨感嘅。咁然後咧，第二點可能就係關於嗰個社交焦慮嘅問題，就係點樣識新朋友仔咧？咁其實嚟到聯網，除咗有好豐富嘅學習資源，你可以得到好多嘅知識啊、技能之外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平台，俾佢哋去認識新朋友，有志同道合嘅朋友仔啦。例如我哋嘅攝影班咧，其實佢除咗嚟我哋學校學一啲嘅基礎理論之外，佢哋會相約一齊出去進行外影。咁外影之後，可能大家又飲下茶啊，咁跟住傾下偈啊，咁其實都好開心，就會有新嘅朋友認識咗，有新嘅社交圈子形成咗嘅。咁亦都包括咧，其實我哋會有我哋嘅長者義工隊啦，當中大部分咧都係嚟自我哋嘅義工太極線組嘅。咁其實佢哋都修讀咗一個義務工作發展局舉辦嘅一啲義工培訓課程啦，都得到咗證書㗎啦。另外咁佢哋每個星期六咧都會嚟到我哋學校度進行一個太極線嘅排練啦，學下一啲嘅招式。咁學有所成之後咧，其實佢哋就會去到一啲嘅長者中心啦，或者係一啲嘅學校啦進行表演，實踐翻嗰個老有所為嘅精神啦，同埋學以致用，發揮翻所長嘅。咁最近咧，我哋亦都得到咗呢一個社區投資共享基金嘅贊助啊，咁就開展咗一個叫做長幼樂共享樂社區嘅計劃啦。咁其實咧就會組成一個長幼義工隊啊。咁其實咧喺當中，我哋嘅長者佢哋就會透過唔同嘅培訓啦，或者係義工增值課啊，同中學生一齊合作咧，希望嚟緊咧我哋2025年嘅3月份啦，就會去到一啲獨老同埋雙老嘅家庭咧進行翻探訪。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精靈活潑嘅長者可以發揮所長，回饋社會。咁一啲比較有需要嘅社區上嘅長者咧，我哋都可以送上溫暖，俾佢哋感受翻呢個社區嘅人情味啊。所以終身學習咧，除咗可以獲得知識之外，都可以識到好多朋友啊，包括係一啲老友記啦，亦都可以識到好多小朋友啊。咁啊，成日就話要長幼共融，長幼共融啦。喺當中咧，其實老友記得到啲咩嘅快樂係同其他老友記之間係冇嘅咧？你見到？係咁，其實我哋見到嘅咧就係同長幼之間最大嘅嗰個差別就係學生係非常之有活力嘅佢哋。咁例如其實喺上年嘅11月5號啦，我哋有一個延年智慧理財課程嘅啟動禮。咁我哋聯網嘅長幼中樂團咧都受邀去到表演啦。咁其實喺排練嘅過程之中咧，我觀察到嘅現象就係長者嗰個學習嘅進度啊，又或者佢哋手指嗰個靈活程度啊，都會同學生係有啲差異嘅。咁但係佢哋咧見到學生都好活潑啊，好可愛啊，好有活力咁樣鼓勵佢哋之後咧，其實佢哋就覺得作為一個長幼中樂團嘅其中一份子，佢哋唔可以咁輕言放棄啦。咁其實係俾佢哋嘅嗰個活力咧，去深深影響到，咁所以就會持續大家一齊彼此嘅扶持啊、鼓勵啊。咁最終咧，佢哋嘅表演係大獲呢個好評啦。咁所以喺過程之中，佢哋感受到嗰個團隊嘅合作學生哥嘅嗰種活力咧，其實係能夠讓佢哋收穫到好大嘅滿足同埋快樂嘅。同埋好值得互相學習嘅就係咧，老友記好準時嘅美德嚟㗎嘛，好多咧後生仔咧真係喺老友記身上咧學到好多好寶貴嘅經驗啊！最後一條問題啦，咁成日話鼓勵終身學習啦，聯網有一啲咩嘅課程其實係好適合俾老友記參加咧？其實我哋聯網咧就有好大量嘅課程嘅，我哋每一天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課程同埋活動提供俾我哋嘅長者嘅。咁我哋就將自身嘅課程活動咧分為7大範疇啦，包括語言文學啦、藝術文化啦，仲有人文社會等等嘅。咁另外咧，其實我哋咧仲有好多嘅唔同嘅計劃都開展緊嘅，特別係得到咗勞福局嘅一個支持之下咧，我哋有好多跨界別嘅合作啊。咁例如喺勞福局嘅悉心安排同埋匯豐銀行慈善基金嘅鼎力支持之下咧，我哋係開辦咗具有連貫性同埋系統性嘅延年智慧理財課程啦，讓長者咧係可以學習到一啲防範詐騙嘅技巧啦，一啲金融科技嘅知識啦，又或者係幫佢哋點樣去作出一啲日常，又或者係退休之後嘅財務決策等等啦。咁所以呢啲課程都係好實用啦，同埋好多元嘅。另外，我哋亦都同呢一個香港嘅鐵路港鐵啦，其實係合作推出咗呢個樂融鐵路101嘅課程。咁啲長者咧，佢哋會上課去認識咗一啲鐵路嘅基礎知識啦，甚至去到一個控制嘅總部嗰度咧去參觀啦，咁去了解嗰個港鐵嘅運作，又或者認識一啲乘車安全嘅一啲嘅議題同埋意識啦。咁其實完成咗課程之後，我哋嘅畢業生咧，甚至係會去到港鐵站嗰度擔任安全大使啦，去推廣翻呢啲乘車安全嘅知識俾更多嘅老友記知道嘅。咁所以我哋嘅課程係非常之豐富多元啦，咁可以讓長者咧有唔同需要咧都可以有唔同適合佢哋嘅課程活動，豐富翻佢哋嘅學習資源，同埋令佢哋揾到適合自己嘅學習路徑嘅。咁所以你都想緊貼時代步伐，又想終身學習嘅話咧，記住留意長者學院同埋聯網嘅最新資訊啊！
嗱，其實除咗生態園之外咧，見到後面仲有一大個咧種植嘅區域喎。睇嚟呢間學校真係有好多驚喜喎。係啊，所以咧要問下老師先至得啦。其實點解會咁得意咧？後邊咧有個香草園嘅咧？呢個香草園咧都有段古嘅喎。原來咧學生咧佢寫個計劃書，就想我哋起個香草園。主要原因係咩咧？就係佢話啊，生態園好多蚊㗎。咁我哋揾個資料咧，就係原來啲香草可以防蚊驅蚊喎。咁我哋就嘗試寫個計劃俾老師。咁咧我哋咧睇完之後，咦？不如幫佢試下實現啦，因為有好多嘢就係寫完計劃可以實現到，咁啊最好啦。咁我哋就幫佢實現咗後邊咧嗰個香草區。咁所以咧呢個咧係學生嘅製成品嚟嘅。哇！你唔講我哋都唔知道，原來係學生做嘅嘢。係咯，好犀利！佢哋係要由計劃書開始，然之後就交俾阿余 Sir 同埋副校長。咁跟住你哋就幫佢達成呢一個嘅夢想啦。係啊，咁所以咧個歸屬感就會好大咯。係啊，同埋經常咧要打理先至係有咁靚同埋咁整整有條噶。你哋睇下。我哋大家見到咧，呢間學校真係好特別喎，好似好多嘢玩咁啊！唔單止小朋友啊，我諗好多師兄師姐咧嚟到呢度都好開心。冇錯啊，因為咧龜就係長壽嘅象徵嚟㗎嘛，咁所以不如我哋就試下睇下佢餵唔餵到佢食菜先。好啊！唔食喎 Harry 哥哥，咁你食啦。係咪啊？我嚟，我冬眠啊！唔該晒。其實老師啊，我好想問下咧，點解呢度咧有啲咁大隻嘅龜嘅？佢哋喺邊度嚟嘅咧？咁其實同頭先講嗰啲動物嘅情況一樣啦，都係咧有啲人可能有特殊嘅需要啦，咁所以就俾我哋學校咧就會收養咗，或者係因為棄養問題，咁我哋就會收養咗佢。啲同學咧係咪真係會有時候嚟打理佢哋㗎？其實唔係有時候㗎，係常常要嚟打理佢嘅。其實我哋咧啲同學仔咧都有唔同嘅隊伍啦，會落嚟照顧佢。可能有一隊咧負責龜龜，有一隊負責唔同嘅爬蟲，甚至乎有一啲可能負責種植咁樣。我哋都有唔同嘅隊伍。咁咪我嚟照顧佢哋咯。係，但係而家咧見到啲龜龜咧，好似普遍都對我哋啲菜冇乜吸引力喎。點解會咁咧？點解咧？因為而家嘅天氣問題啦，因為佢哋開始進入冬眠嘅狀態啦，咁佢哋咧會降低自己嘅食量，因為盡量咧都唔好令自己消化咁多。另外咧，因為咧所有爬蟲都係㗎啦，陽光對於佢哋嘅消化好重要嘅。咁而家呢啲情況都冇乜陽光啊，又凍咧，佢哋消化會慢好多。咁我哋寧願咧就食少啲啦，咁就等自己咧唔使消化咁多啦，又咁快肚餓啦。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咧，菜其實係佢哋嘅甜品嚟嘅，係啦。咁你見今日都唔係好好啊，其實真係今日可能天氣都比較凍少。今日戒咗甜啊！各位師姐啊，你哋咧知唔知呢間學校有龜㗎？其實唔知，係咪啊？咁你第一次入嚟嘅咋，未入過嚟啊。咁你入到嚟咧，覺得見到咁多動物開唔開心？開心啊！係咪啊？係啊，好精彩啊！覺得。如果要你成日入嚟，好似啲學生咁要照顧佢哋，你制唔制先？梗係制啦！制啊！係啊！係咪啊？係啊！你會唔會嚟啊？一定會嚟。係啊！一定會嚟。呢三隻龜咧，望落去好似三兄弟咁嘅喎，老師。其實就係三個嚟自唔同嘅地方嘅，不過好得意嘅，佢哋一嚟到之後咧，佢哋會互相照顧，佢哋會互相保護自己。如果我仲有一隻外來嘅龜咧，佢哋首先咧就會檢視佢，唔俾佢行埋去嘅。我哋其中有隻大哥大啦，最細嗰隻咧，佢就走出嚟會擋住嗰隻先，檢查清楚啦，先俾佢埋去。即係發覺佢冇殺傷力啦，冇傷害性啦。係啊，佢哋會互相保護自己。同埋佢哋而家爬緊入去啦，你見到佢哋咧要去翻暖嘅地方。咁啊，如果遠處你望到有隻好大嘅龜龜喺度食緊嘢嘅。係啊，係啊，係啊。老師啊，嗰度咧有一隻千年大龜，我見到隻隻都唔食啊，淨係嗰隻食得好有興趣喎。佢咧就未到千年，其實佢而家得15歲嘅啫。哦。咁啊，最大可以去到120歲嘅。哇！呢隻象龜。咁你見到佢咧，其實佢哋咧點樣去互相去遷就咧？嗱，佢咁大隻，如果入咗裏邊咧，其他就入唔到去噶啦。咁所以咧，佢會等細嗰啲龜龜先入咗去。因為裏邊比較暖啲，咁佢就會攔翻個門口咁樣咯。咁呢個都係佢哋自己傾出嚟嘅。即係冇諗過啲動物會咁齊得唔係咁好咯，即係大家保護自己。係㗎，呢樣嘢都係學生咧要學嘅嘢。即係有時我哋都同學生講，喂，動物喎，佢哋都咁團結咯，咁我哋人喎，我哋更加要團結，更加要互相幫助。其實呢個就係生命教育。咁我哋有啲好實際嘅生命去教翻生命咧，咁係非常之好嘅。
我已經今日睇完啲龜咧咁叻，我已經決定咗一樣嘢，我由今日開始唔食龜苓膏。哦，咁啊啱㗎啦，因為我哋咧盡量唔好食佢哋嗰啲製成品或者製品咧，就可以減低呢樣嘢。啱㗎，咁樣做我哋所以支持下我哋咧，就令到佢哋可以更加多。但係咧，其實見到啲龜咧，佢嗰啲 size 尺寸咧，隻都好似唔一樣咁樣嘅喎，係因為佢哋係年紀嘅問題啊，定係有其他嘅因素會影響佢哋嘅咧？佢哋嘅大細咧就唔關年紀事嘅，係關於生活環境嘅問題。如果我而家俾個咁大嘅地方佢咧，佢哋就會可以再大啲啦。咁但係如果我一路韞住佢10年、15年都喺個箱嗰度咧，佢哋就會自己因應個箱咧去生到某一個地方就會停。咁但係好唔健康嘅。有時咧，你見到水龜咧，即係我哋成日養嘅巴西龜咧，佢就會將個甲咧反咗上嚟。如果反咗上嚟咧，即係佢冇保護能力啦，咁佢好快就會俾人哋襲擊啦。咁所以咧個地方好重要。你見到佢哋咧並唔係最大嗰隻年紀最老個噃，係最細嗰隻反而係第一隻我哋喺度出現嘅。老師又有問題啊！其實咧呢一度咧有咁多動物，但係我唔見有排泄物嘅，點解？嗱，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嘅學生咧都會落嚟幫手去清佢哋嘅排泄物。哇，排泄物咪好臭咯，好大陣味咯。但係因為我哋啲龜咧係食草嘅，係啊，咁當然味一定會有啲嘅，咁但係相對食肉嘅咧就會爭好遠。咁同埋咧，其實喺佢哋排咗嘅便裏邊咧，有時我哋會特登沖散佢咧，俾佢睇下，原來裏邊有好多纖維喺裏邊。嗰啲纖維就係幫我哋消化。咁所以龜咧其實唔係每日食嘢好㗎，其實佢哋一日食嘢，一日消化，跟住排便。排咗便先好再食嘢，咁係最理想嘅。係有啲人唔知搏命日日餵，跟住又排唔到喎，最尾會點啊？最尾會結石啦。最尾滯之餘都會結石，結石因為排唔到嘛，咁跟住又病啦。想知道咧有冇啲學生會係即係會嚟幫手打理下呢度嘅清潔㗎？有啊，我哋會有頭先講咗啦，有啲咧一 team 嘅人嘅，咁我哋會嚟清潔啦。要幫龜打蠟嘅喎，佢要幫佢打蠟啦，打靚個蠟啦，係啦，咁個殼要保護嘅，其實要保護翻佢個殼啦。咁有時都會同佢摸下佢啊，接觸多啲。咁所以你見我哋啲龜咧唔係好驚人，就係因為佢哋大家都有緊密嘅接觸。如果唔係咧，龜一見到人其實就係縮頭烏龜嘛，佢就會縮頭啊嘛。但係我哋嗰啲咧其實好歡迎大家嘅。係啦，就會咁樣。係，但我有問題啊，老師。頭先你話打蠟啦，咁佢哋用咩打蠟，同埋要幾耐打蠟一次嘅咧？其實咧就睇翻情況啦。我哋大概可能1至2個月打蠟一次啦。咁嗰啲蠟其實就係護甲油嚟嘅，即係幫佢保護個甲。咁當然因為呢度都始終係室外啦，咁可能佢曬啊或者諸如此類，咁個殼都有機會裂嘅。咁我哋保護翻佢。咁有時要同佢做下 mask 㗎，有時要揾啲泥鋪上去啊，等佢幾日搣翻出嚟啊，咁樣都要嘅。係咧。其實係嘅，有時要教啲學生嘅點解原來我哋見到媽咪點解要敷 mask 啊？咁其實就係咁嘅原因啫嘛，都要保濕啊嘛，係咪？係啊，咁樣咯。老師請問仲有個問題，就你哋會唔會用翻啲循環嗰啲嚟做肥料啊，或者養咗啲魚嘅水啊攞嚟淋花啊咁樣，或者多啲營養，即係營養素啊？啲龜嗰啲排泄物啊，可唔可以係營養嚟嘅咧？即啲植物嗰啲營養素嚟嘅。唔該晒，師兄，你望下裏邊嗰棵香蕉樹啊。其實嗰棵香蕉樹咧，就係我哋清排泄物嘅時候衝入去，一路幫佢施緊肥。你見佢咁茂盛，你就知。係啊，咁其實我哋就都係咁嘅原因，我哋都會將佢沖翻落去啦，等佢哋可以再施翻肥俾佢哋咁樣。咁呢度四周圍我哋之前我哋有魚池龜池咧，我哋都會咁樣去做。係啦，攞魚池龜池嘅水去淋花，咁啲花就會得到多啲嘅營養啦。係啦，咁我哋又種翻啲花，種翻啲合適嘅嘢俾翻龜食喎。咁所以成個生態咧就喺度出現咗，所以呢個就叫做生態園啦。所以係一個生態園。今時今日學習真係唔係一定可以係需要喺一個班房裏邊啊。呢個都係我哋希望啦，因為喺班房裏邊可能知識性嘅嘢好容易就會得到，但係實體上嘅感受啊、感官啊或者五感咧，就真係要靠佢哋落嚟，同埋嗰個深刻好多。咁我好想問下咧，師兄師姐今日咧好唔好玩啊？好啊！學唔學到嘢啊？好，係啊！見識好多嘢添啊！好嘢。學校有個生態園咧，我都覺得好好噶，因為等啲小朋友又可以有愛心啦，就同埋認識到啲即係小動物啦，咁知道生命係幾珍貴嘅。我覺得呢間學校咧可以對啲小朋友咧對呢方面咧有啲健康嘅成長咯嚇。
即係愛護啲小動物啊，同埋愛護啲長者啊咁樣咯。可以見識多啲啦，同埋咧學到好多嘢咯。我覺得呢度咧真係好多元化咯。今日啲小朋友接待我哋得好好，即係好尊敬我啲老人家啦，同埋咧就好有愛啊，係啊。成長應該呢間學校對啲學生成長嘅應該高好多㗎，因為佢哋見識啊，同埋佢哋介紹嗰啲生態啊、種嘢啊，同埋啲生態環境嗰啲，佢哋都講得好好。咁我相信佢哋嘅見識一定係多咗。我真係從來冇諗過學校能夠有咁多即係小動物，令啲小朋友咧可以喺咁歡樂嘅環境咧度長大咧，學識咁多嘢喎。又有啲即係動物啦，又有植物啦，即係非常之好喎！我覺得佢哋真係太幸福啦，我都想做翻小朋友，覺得好開心，即係覺得啲細路仔而家啲教學咧，同我哋以前爭好遠。如果下次有呢個活動咧，我一定會參加，但不過唔知抽唔抽到。下次有呢個活動，我一定會參加。我係插班生，係咪咁啊？你聽下，幾寧靜。係喎，真係冇聲喎。係啊，一間學校咧幾熱鬧都好，當啲小朋友、啲學生翻咗屋企之後，就係咁樣噶啦。係啊，所以除咗一班學生放咗學之外，我哋嘅師兄師姐亦都懷住佢嘅開心嘅心情同埋咧歡樂嘅笑容，都放咗學啦。今日都玩得好開心。係啊 ，Harry 哥哥，你今日有冇啲乜嘢嘅得着咧？學校我去好多，呢一間學校好特別，但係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可以同埋一班嘅哥哥姐姐，佢哋叫做師兄師姐。今日咧俾佢哋有一個機會，可以感受下原來今時今日咧上堂同以前已經好唔同噶啦。係啊，而我最深刻印象咧就係呢一間仁濟醫院羅陳楚斯小學啦，一班嘅小學生啦，其實佢哋咧對一班嘅師兄師姐咧係好關顧、好關愛㗎。係啊，因為咧當初分組嘅時候咧，係見到佢哋手拖住手咁樣一齊去到唔同班房上堂，而且咧佢哋唔係淨係拖手咁簡單㗎喎，佢哋言談之間咧亦都有同一班咧嘅師兄師姐咧係傾咗好多唔同嘅嘢㗎，所以嗰個關係咧係慢慢越嚟越密切㗎。今日我真係充分咁感受到有一句説話，就係咩叫做愛的教育。因為咧今日咧真係感受到啦，無論係陳校長啦、唔同嘅老師啦，甚至係同學仔，同埋我哋嘅師兄師姐咧，喺呢一日咧都係懷住呢個愛嘅感受啦，去上呢一個嘅堂嘅。話時話，其實我都預備放學啦。放學，我最中意就係放學嘅，咁我哋放學啦。頭先咧，直直就帶大家去咗浴室啦，咁啊交俾樂仔帶大家去廚房嗰度學下嘢咯。咁平時咧，我哋冷藏食品都會開水龍頭嚟到慢慢幫佢解凍。只要你預早少少放落下格嗰度，就唔使用咁多水噶啦。咁啊，除此之外，到你洗碗咯，洗碗長開水龍頭洗可能會比較方便，但係其實只要你開夠水浸住佢慢慢擦，咁就慳唔少水噶啦。而最後洗菜水都唔好倒咗佢啊，因為咧都可以攞嚟灌溉植物嘅，咁啊物盡其用啊嘛。只要大家做多少少，大家都可以做慳水精英㗎。香港暖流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AM 783香港電台第5台香港暖流嘅電台直播。